自己有幾多？唔知㗎，係啦，唔知㗎，所以我哋要主動咯。好似我今日都帶嘅。呢個就會係一樣嘅，係一樣。Hello，大家好啊！今日係香港啊 Ken 係啦，咁我今日做直播係啦，咁呢間公司咧都係喺香港好出名賣水晶嘅，咁啊我哋今晚啱啱做咗一場即係水晶直播啦。嗱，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啦，係啊，水晶直播咧其實我好少做嘅，係因為其實咧太過專業嘅嘢咧唔識咧就有啲恐懼係啦，同好多即係我學生嘅恐懼一樣啦，就出樣好似唔係咁靚仔喎，唔係咁靚女喎，OK，咁我都話咗唔關事啦。咁但係你對水晶如果唔認識咧，就直接令到個產品或者品牌商咧就會唔高興係啦，因為冇品牌商想揾一個淨係成日都講哇好平好靚，點平點靚講唔到，咁啊大件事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我英國去法國嗰陣時候咧，我都同呢一間香港嘅品牌水晶嗰邊咧都傾過好多轉係啦。我哋好想做水晶，但係咧作為我太太主播，唔係太認識水晶，有冇辦法幫到我啊？嗱，點解我都話大家香港人要撐香港嘅？呢間香港嘅水晶直播，佢個老闆娘咧豆豆咧，頭先真係幫到手咗一個非常非常稱職嘅一個我哋叫做直播品牌嘅嘉賓係啦，介紹所有產品出嚟。嗱，我成日做直播都講嘅，其實做一場直播其實需要嘅心血咧，就係要夾到成個 flow，點樣可以介紹產品係啦，因為真係人帶貨唔係貨帶人。OK， 咁如果我哋直播主或者直播品牌嘉賓咧，係真係可以喺職場嘅互動解決到一啲客人嘅需要咧，其實你嗰個單嘅轉換率就會提升啊。咁嗱，其實呢次咧就好彩阿 May 即係我太太啦，同豆豆咧夾得非常之好。嗱，豆豆咧算係專業之餘咧，亦都唔會搶咗成個直播嗰個 flow 出嚟。佢知道阿 May 係喺佢自己嘅台度啦，就即係牽引到啲 fans 啦。咁但係亦都知道阿 May 其實唔係咁認識即係講水晶嘅嘢嘅。佢喺呢度發揮得好好，凡親真係好似一個專家咁樣。如果啲客人唔認識點樣去做關於水晶嘅嘢咧，係啦，或者我例如水晶嘅時候好多範疇嘅，我估到可能健康啦，係咪人緣啦？又或者可能愛情運啦，可能有啲衰運啦，咁應該佩戴咩水晶咧？阿豆豆就真係講得非常之好啦。咁嗱，你話可以話，咁阿 May 即係我太太喺度發揮咩作用啊？咁其實有陣時都會係能夠將喺留言嗰邊嘅互動咧，可以具體同豆豆講出嚟啦，係咪？又或者帶出一啲情緒價值啦。我成日都話，而家呢個年代咧，就冇一個產品喺上網買唔到嘅。好坦白講，你去淘寶可能買水晶可以再平過呢個品牌。OK，咁但係點解啲人唔會揀喺淘寶買咧？就係因為佢想有一啲專家可以俾到啲 tailor-made 嘅意見，令到佢可以喺佢自己嘅運程啊，OK，佢自己嗰個心靈嘅狀態可以解決到佢自己問題，咁就可以好快就可以開到單㗎啦。嗱，想做直播嘅直播主咧，仲係心喐喐唔知點做直播咧，咁亦都係真係要參考多啲直播去點樣做啦。我成日都話香港咧，其實仲有好大空間可以去做。每次我去親亞洲區，例如可能係台灣啦、日本啦，或者係韓國啦，真係見到好多好多高手，大部分嚟自喺韓國嗰邊，多數都係即係大陸嘅直播主。嗱，唔好咁心急，一步登天係要做到大陸人生意。阿 Ken 我都好想做大陸生意，但係自己嘅實力未夠咧，就真係要喺香港去做多啲鍛鍊啦。嗱，作為品牌商嘅你，亦都係參考下好多香港嘅品牌咧，其實已經唔再靠一個叫做我哋成日都講啦，人天地 OK， 人天地咁啊，人一定有直播主可以介紹到你啦，天就天網啦，係咪？即係成個 network， 成個 internet 嘅 network， 地網已經係弱咗好多啦。OK， 即係講緊你嘅 location， 你講緊你嘅地鋪。其實而家唔好話淨係夜晚喺條街度，真係越嚟越少人係可以喺條街度直接去買到嘢。OK， 好多時候佢都會上到天網，即係 internet 嗰邊去揾到啲產品。你作為品牌商，想唔想喺天網嗰邊咧突圍而出咧？想嘅話，亦都可以係留言話俾我聽，我亦都會派我嘅團隊去接觸你，令到你知道點樣可以零成本做到一啲直播帶貨嘅機會，好冇？希望下條片再見，拜拜。